一個差唔多係20年前嘅網絡工具軟件，都幾舊噶啦。咁如果你第一印象覺得十幾廿年前嘅網絡軟件，而家仲有啲乜嘢用呢？咁你就唔需要再睇啦。咁呢個網絡軟件呢，就喺呢一度啦。咁呢一個呢，就係唔需要安裝嘅，好簡單。咁但係咧，由於佢係已經太耐啦，喺我哋嘅新嘅視窗系統咧，佢唔可以係好正常咁樣去運行嘅。就算得嘅話咧，有時候咧，佢都會係突然間停咗喺度嘅。咁所以咧，你就要識得用工作管理員喺呢度咧嚟到做一個結束工作，將佢刪咗佢嘅。都幾麻煩。因為咧佢太舊啦，咁同埋咧呢個軟件，當你啱啱下載咗落嚟，咁你要用之前咧，咁就要做一個手續。嗱，咁呢個咧就係主要程式啦。咁呢個主要程式咧，首先我哋撳一撳滑鼠嘅右手，然後揀內容。咁揀咗內容之後咧，咁我哋就會喺呢度咧就揀相容性啦。咁相容性嗰度咧，咁記住。喺呢個位置變更使用者嘅設定，咁呢個呢，就我哋會係咩呢？以系統管理員嘅身份去執行呢個程式，咁所以呢度你要剔咗佢啦。另外呢，佢係要話俾個電腦聽，嗱，因為而家我用緊呢個係視窗11啦，咁我要話俾佢聽，我呢個軟件呢，你要係模擬喺 Windows XP 嗰個情況之下執行。如果你冇做呢兩樣嘢嘅話咧，就有機會係行唔到啦。就算俾你行到嘅時候咧，佢都未必可以幫到你手做嘢嘅。咁如果呢兩個你都已經做咗設定冇問題啦，咁就可以撳確定，咁啊離開。嗱，嚟到呢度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係開啟呢一個軟件啦。咁你開啟呢個軟件嘅時候咧，就個時間都可能會耐少少，因為佢本身咧就個軟件係太過舊啦。咁佢又用 Win32嘅核心嚟到寫出嚟嘅，咁所以情況就會係耐啲。咁我哋就需要係俾啲時間啦。嗱，咁呢個咧就係佢嘅主畫面。咁當佢開咗出嚟之後咧，佢通常就會係咁樣嘅啦。嗱，咁你會發覺咧，呢啲都唔知咩嚟嘅，唔明佢講乜喎，係咪？嗱，咁其實咧呢個軟件個開發嗰個人員咧，佢唔係英文嘅，佢係用意大利文開嘅。咁即係話咧，如果你唔知道呢度講啲乜嘢嘅話咧，你可以用 Google Translate 啦，咁嚟到係做一個翻譯。咁但係咧，佢本身呢一個咧就好簡單嘅啫。咁如果你用慣咗之後咧，其實你都唔需要睇嗰啲名稱嘅啦，你直接撳每一行，你就可以做到噶啦。嗱，咁喺呢度咧，我做個簡單嘅示範。嗱，咁我要做一個係快速掃描。嗱，譬如話我打 YouTube 嘅網址，嗱，咁呢個咧就係分析啦。咁呢個咧就係佢個工作畫面啦。咁呢個工作畫面咧就都幾簡單嘅，咁佢冇乜特別嘢。咁我哋可以咩咧？將佢係做大少少啦。咁喺呢度咧，你會睇到咧，就呢個就係拼啦。咁個時間佢會列咗出嚟俾你啦。咁第二樣嘢咧，佢要揾到呢一個server啦。咁佢個名啦。佢個alias 啦，咁同埋佢個係primary address 啊，即係你網址啦。咁其實呢個咧就同呢個係一樣嘅。咁呢度咧佢會列出一個係 traceroute 嘅列表俾你。咁即係話咧，當你一打咗嗰個網址落嘅時候咧，咁佢就會係做拼啦，咁佢會做 traceroute啦。咁除咗呢兩樣嘢之外咧，
咁佢仲會睇啦，就話俾你聽，本身呢一個 server 咧，佢個 net BIOS 咧係有冇開啟嘅。咁而最有用嘅地方咧就係呢個位置啦。咁呢個位置咧，佢會幫我哋掃描咗咩咧？究竟呢一個 server， 即係呢個 IP 嘅 server， 佢有幾多個 port 係開咗出嚟，係用緊嘅。咁你會睇到呢度咧，佢會慢慢列出嚟啦。嗱，咁其實咧最耐時間咧就係呢一個。咁呢一個嚟講咧，咁佢本身咧就可能呢一段較為長呢個時間咧，佢先可以做到分析嘅。咁你會睇到咧，呢度咧就係有個進度啦。咁呢個進度咧就一定要去到100%，咁先至叫做完成。咁相當之有用。除咗呢個之外咧，咁其實上面仲有兩個位置嘅。咁呢個咧就 SNMP。咁呢度咧佢話俾我哋聽啦，而家呢一部機佢係冇啟動過 SNMP 嘅。咁而 Mailtrack 嘅話咧就我哋唔會好常用噶。咁 Mailtrack 嘅話咧就話，如果我發覺呢個server 有啲咩問題嘅時候咧，可以電郵通知我哋嘅。咁呢個位置咧我就從來都未用過。咁佢冇乜特別大用途嘅。咁因為咧通常我哋係做呢啲咁樣嘅 monitoring 嘅時候咧，我哋都係即時 online 嘅。咁就我哋唔需要用 Mailtrack 噶啦。咁好簡單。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基本嘅用途。咁如果呢個你有冇問題嘅話咧，咁我哋遲啲咧就會睇一睇一個較為詳細啲嘅用法啦。嗱，如果你要係關閉呢個軟件嘅話咧，咁只係需要最後尾一個，咁就完成噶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哋會做第二個示範啦。咁呢個示範咧就會用第一個功能。咁呢個功能咧就係一個我哋叫做 profile 嘅功能。咁佢有啲咩用咧？我哋撳下呢一個。好啦，咁呢度佢會問你攞個名嘅。咁譬如話我打個名落去啦。嗱，咁呢個位置咧，佢就話俾你聽，而家你呢部機嗰個 IP 地址係乜嘢？咁你個速度係幾多？好啦，咁我哋撳下呢一個。嗱，嚟到呢度嘅時候咧，咁其實佢有兩個位置俾你輸入 IP 嘅。咁呢個咧就係 IP 範圍啦。咁即係話，我哋可以話俾佢聽，我要由邊一個 IP 開始，一路掃到邊一個 IP 地址，咁就喺呢度入啦。嗱，如果譬如話，我而家想睇一睇，我而家用緊嘅呢個內部網絡個 internal level 究竟有幾多部機係開咗嘅？咁我好簡單，撳一撳呢一個。嗱，咁你一撳完之後咧，佢就會自動幫你加入去嘅。咁加咗去嘅時候咧，咁佢就會係用 Class C 嗰個 range 啦。咁即係話咧，就由0至到255嘅。咁你俾咗個 IP 地址範圍之後咧，跟住你就可以叫佢進行啦。嗱，咁喺呢個畫面裏邊咧，咁你會睇到啦。由呢度咧係個 log 啦，即係我哋嘅記錄。佢而家係掃到邊一個 IP 地址啊？咁呢個位置咧，就係咩咧？就係話而家佢做嘅時候咧，完成咗未？咁再落嚟咧就有呢一度。咁呢度咧就係狀態啦，同埋嗰個掃描嘅範圍啦，同埋有report 呢啲咁樣嘅嘢嘅。嗱，咁當佢完成咗之後咧，佢就會話俾你聽啦。而家喺呢一個 internal level 裏邊，有幾多個 IP 地址係 active 嘅？咁呢個咧就純粹係俾你睇睇，而家佢做咗啲乜嘢嘅啫。咁我哋就會將佢關閉咗先。嗱，嚟到呢度嘅時候咧，咁你會睇到咧，佢會順序將所有 active 嘅 IP address 咧，佢就會列晒出嚟。咁呢個係第一個啦。咁第二個就係呢個啦。咁呢個咧就係狀態啦。咁嗰個狀態嚟講咧，就係話咩咧？如果你見到個箭嘴向上係綠色嘅話咧，咁即係話係第一次掃描到係呢一個 IP address 嘅。咁如果你再次做掃描嘅時候咧，呢個綠色箭嘴咧就會打橫噶啦。咁而呢一度嚟講咧，咁佢就話俾你聽啊，而家我掃到嘅呢個 IP address 咧，究竟係喺邊個位置？
嗱，如果你見到呢一個嘅話咧，咁佢就話俾你聽，而家呢度所有嘅 IP 地址咧，都同我哋而家呢一部電腦嗰個 IP 地址一樣嘅，即係話咧係同一個網路嘅。嗱，咁呢度咧佢仲會幫你做一樣嘢咧，就話俾你聽啦。究竟而家呢個 IP address 嗰部機，究竟佢係視窗電腦系統啊，抑或係非視窗系統？咁佢咪列出嚟嘅。咁於是乎咧，你好容易分辨到咧，就話如果嗱，我哋一般做電腦使用嘅時候咧，我哋都會用視窗系統噶嘛。咁如果嗰啲唔係視窗系統嘅話咧，咁佢就會列咗俾你啦。唔係視窗系統嘅有好多個可能，咁可能係 router 啦，可能係個 level printer 啦，呢啲咁樣嘅嘢。咁而另外一樣咧，就如果佢揾到嗰個 host name 係乜嘢嘅話咧，佢都會將佢列出嚟嘅。咁亦都會話俾你聽，如果個 net BIOS 嗰度咧，如果有嘅話咧，揾得到嘅話咧，佢都可以幫你做到嘅。好啦，咁呢個咧就係 SNMP 啦。咁呢度咧佢就會話俾我聽啦。而家呢度咁多個 IP 地址裏邊咧，呢一個佢係有 SNMP 啟動咗嘅。咁於是乎咧，呢度咧就會整體上咧，就我哋會睇到咧，就而家我哋嘅內部網絡，我哋嘅 internal network 有幾多個 IP，咁即係話我哋有幾多部機係使用緊。咁呢個咁樣嘅掃描嘅時候咧，做完之後咧，咁你可以再做一次嘅。咁我哋再試一試。咁你會留意到咧，當我再做一次嘅時候咧，佢呢個箭嘴就唔係向上噶啦，就係打橫嘅。咁如果再掃描嘅時候咧，咁如果某一個IP address 嗰部機係 offline 嘅，咁呢度咧就會由綠色變咗做紅色噶啦。咁呢個咧就係一般一個範圍嘅 IP，佢點去做一個掃描俾你。咁呢度啊，睇一睇呢個。咁呢度嚟講咧，佢就會話俾我哋聽啦。而家喺呢一度，咁究竟我掃描嘅範圍係幾多？咁我哋會睇到咧，就呢度咧就係256個，即係我哋內部網路嘅 IP 啦。咁一般都會係咁嘅。咁呢個就 report 啦。咁 report 咧就通常我都唔睇嘅，因為佢冇乜大用途。咁我通常就會睇呢個啦，同埋呢一個。咁嚟到呢度嘅時候咧，咁你會睇到咧就基本上咧就掃描呢度，我哋就可以咁樣做得到啦。咁同埋咧，佢亦都會好清楚咁列咗出嚟嘅。咁呢個咧就係佢第一個基本嘅用途。好啦，咁如果你唔再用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關閉啦。咁我哋再睇啦。咁如果你係已經用過呢一個軟件嘅話咧，你再開嘅時候，咁如果你記得嘅話咧，頭先我哋啱啱做咗一個 profile 叫做 demo 嘅。咁一列出嚟嘅時候咧，佢會話俾我哋聽，我最後尾用嘅嗰個 profile 係邊一個。咁你可以係撳呢一個就可以自動打開佢噶啦。咁而呢個 profile 擺咗喺邊咧？咁呢度咧就列咗個路徑俾我哋啦。咁如果我哋睇翻嘅話咧，咁其實咧佢係擺咗喺佢自己嘅呢個資料夾裏邊，就係呢個啦。咁佢個副檔名咧就 LAL。咁我哋只係需要撳一下，咁我選擇翻我哋啱啱上次用過嘅嗰個 profile，咁佢就會重新幫我哋即刻做嘢噶啦。咁係相當之快嘅。咁今次嗰個示範咧，我哋會做多一樣嘢啦。譬如話，我而家呢個內部網路，我係連結咗第二個地方嘅另一個內部網路，咁我係用 VPN 嘅形式連接過去嘅。咁我就可以咩咧？喺呢度就做一個加啦。咁呢個加嘅時候咧，咁我哋喺呢個位置撳一撳佢，咁佢就話俾你聽啦。你仲想掃描邊一組嘅 IP 位置？咁我會試一試俾大家睇，10.0.0.0。咁我都係用翻 Class C 啦。咁掃256個。咁我撳落去。
咁我做咗咯喎，咁即係話咧，而家咧我就呢個 profile 裏邊咧，我會叫佢幫我掃第一組嘅 IP，第二組嘅 IP，咁兩組咧就總共係512個。好啦，咁我只係需要撳 refresh 啦。嗱，咁你會睇到咧，佢會係順序咁樣掃落去啦。嗱，而家你睇到咧呢一個10.0.0，咁其實呢個咧就唔係而家我屬於嘅內部網路嚟嘅，而係咩咧？而係我另外一個位置嘅內部網路。咁同樣道理啦，咁佢都會係話俾你聽啊，箭嘴向上係第一次揾到，咁而箭咗打橫就係咩咧？之前曾經揾到嘅。咁而狀態一定係 online 噶啦。如果係 offline 嘅話咧，呢度咧就會變咗紅色嘅。嗱，咁呢個位置咧就好容易俾我哋揾到啦。嗱，咁之前我哋睇到咧，如果呢一個顯示咧，就表示咩咧？而家係屬於自己嘅內部網路嘅，咁就唔需要出街嘅。咁而呢度咧，佢就要話俾我哋聽啦，究竟呢個 IP 由我而家呢個網路去到對方嗰度嘅時候咧，係經過幾多個 hop 啊？咁呢度咧就係第一個啦。咁呢度咧就係有兩個嘅。咁即係話咧，其實而家咧我哋就會咩咧？連接咗另一個外部嘅網路，只不過我係用 VPN 連接過去。所以咧，而家你見到我掃描嗰啲 IP 範圍咧，全部都係 internal IP address 嚟嘅。嗱，咁喺度咧，咁你會睇到咧就 host name 啦。咁揾得到嗰啲咧，通常佢都會揾俾我哋噶啦。咁咧包號有冇啦？user 有冇啦？嗱，咁呢度咧會睇到咧就呢一個仍然都係 SNMP 嗰個啟動咗噶啦，呢一個位置。咁如果你有需要再加其他嘅 IP range 咧，你都可以喺呢度做嘅。嗱，咁我試下呢個得唔得？因為我唔知得唔得。因為呢個咧就係橫跨兩個 level 嘅。好啦，咁而家咧我有3組嘅 IP range 喺度啦，咁我撳 refresh 叫佢幫我再做一次掃描。咁如果你睇翻呢個 log 嘅話咧，咁你會知道佢嘅進度係去到邊嘅。咁通常咧佢都會係首先揾下嗰個 IP 地址，究竟 O 唔 OK 先啦。咁如果 OK 嘅話咧，佢會 check 其他嘅嘢嘅。咁而家你會睇到咧，佢都係幫我順序噶，由最細嘅 IP 地址開始。咁呢度咧就一路落啦。咁由於而家我要佢幫我掃描咧係3組嘅 IP range 啦。咁所以咧就時間都會繼續係耐啲嘅。咁而佢嘅工作進行到邊咧？咁你可以望到呢度咧，呢度咧就狀態表咧就話佢有幾多個 percent 啦。咁呢度咧就幾時完成嗱？如果嚟到呢度嘅時候咧，咁你發覺咦點解呢個冇嘅咁樣？如果呢個冇嘅話咧，咁即係話咧我哋冇辦法掃到呢一個地址啦，咁就唔得噶啦。嗱，咁呢個咧個掃描 IP range 嗰個做掃描咧係相當之有用嘅。如果你係做網路支援嘅話咧，如果你係有唔同嘅地方嘅網路，你都要做管理嘅話咧，咁呢個係相當有用。咁你可以係咩咧？將唔同網路嘅 IP 嗰個地址嘅範圍咧，你又入晒落去。咁你入晒落去之後咧，咁你一撳掃描咧，咁佢就會係全部幫你係揾翻晒出嚟嘅。咁係相當之方便。咁而呢一個 log 咧，就其實我有時都會睇嘅，因為佢可以好快脆咁話俾我聽，而家佢做到邊度。通常咧，佢呢一度咧，呢啲咁嘅 IP 地址嘅掃描咧，佢唔係做一次嘅。咁一般嚟講咧，佢都會做2次，係確保咩咧？就話如果第一次唔得或者第咩嘅話咧，佢會係再補種翻。咁都幾可靠啦，叫做。咁唯一唔好處有咩咧？佢太舊啦，咁所以咧就做嘅時候咧就會太慢啦。
咁同埋咧就話，如果佢係輕咗喺度唔喐嘅話咧，咁你就需要喺工作管理員嗰度。咁然後咧，你要喺呢度將佢係，你要喺度咧就將佢結束工作嘅。咁呢個就麻煩啲，但係佢有個好處就咩咧？佢個畫面係簡單，咁同埋佢做嘢好直接嘅，冇乜花巧啊。咁基本上都算快嘅。如果以現今嚟講，咁因為如果你發覺咧，就新一代而家所出嘅嗰啲所謂網絡監控啊，或者網絡掃描嘅軟件嘅話咧，佢都冇佢咁快。咁係一個唔錯嘅軟件。嗱，咁嚟到呢度嘅時候咧，咁我哋可以撳 file 啦。嗱，如果你撳呢個咧，就會離開啦。如果你撳呢個咧，你就可以係咩咧？將而家呢個 profile 係關閉咗佢。咁當你一關閉咗之後咧，咁佢會出翻呢一個主目錄俾你啦。咁問你，而家你想再想做啲乜嘢？啊，譬如話咁呢個咧係一個DNS 嘅 server 嘅 IP 地址嚟嘅。咁係其中一間好出名嘅網絡供應商嘅 DNS 嚟嘅。咁我掃描一下啦。嗱，如果你知佢係乜嘢嘅話咧，咁你唔好講啦。因為我純粹愛嚟做示範嘅啫。咁係點樣冇乜所謂嘅。咁因為佢呢個 DNS 咧，佢本身都係公開嘅。嗱，咁喺呢度嚟講咧，你會發覺，咦，點解拼嗰度會 time out 嘅？或者 trace route 嗰度，嗱，因為咧 trace route 咧，一般嚟講都會係去30個 hop 嘅啫。如果30個 hop 都揾唔到嘅話咧，佢就會停噶啦，就會停噶啦。咁但係咧有一樣嘢，我哋會知道，究竟呢個軟件係咪真係揾到呢個 DNS server 咧？就係睇個 primary name 啦。如果呢度有顯示嘅話咧，咁通常就已經去到嘅。咁喺呢度咧，咁你就發覺咧，佢會不停咁做啊。咁佢做咗應該35個。咁雖然咧，佢唔可以用 ping 啦或者 trace route 嚟到揾到呢個 server，亦都話俾我哋聽，我哋要經過幾多個地方去嘅時候咧，咁但係咧個 port scan 嗰度咧，佢仍然都有效嘅。咁只不過咧就時間會耐啲。咁而家你會睇到咧，呢個 DNS 啦，嗰個 IP 地址咧，佢有幾多個 port 係開咗出嚟嘅。咁呢度咧你可以睇到噶啦。咁同埋仲有一樣，如果呢個 SNMP， 如果呢度係有呢個 server 係有啟動嘅話咧，咁我哋仲可以睇埋個 SNMP 裏邊嘅詳細資料嘅。咁喺度咧就順便睇一睇就係呢一個啦。嗱，呢個咧就係個 ping 嗰個圖表嘅狀態。咁而家你發覺咧佢 time out 嘅 time out，因為佢經常都 ping 唔到，因為對方嗰度拒絕咗回應啦。咁而另呢個咧就係個 trace route 啦。咁呢個 trace route咧，咁呢度你會睇到咧就話佢個詳細狀況啦。咁而家佢去到邊一度，個狀態會係點？咁呢度咧就大概係79%度啦。咁我唔再做掃描啦，因為佢可能要耐啲時間先可以全部掃晒個 port 有幾多係開咗俾我哋用。咁呢度我哋唔喐啦。咁關閉咗佢先。咁呢個咧就係另一個示範啦。咁呢個示範咧，你會睇到咧有咩咧？我哋可以利用個 profile 啦，可以做1組、2組、3組嘅 IP range 嗰個掃描，咁係好方便嘅。咁再落嚟咧，我哋會講多一樣嘢。咁首先我開咗個軟件先。
我會停咗個 scan。咁最主要咧就睇一睇呢一個。咁呢一個咧，佢話俾我哋聽，個 SNMP 咧係 on 嘅。咁 on 有咩用咧？咁我指住呢一個 highlight 住呢一個。咁我撳兩下，話鼠左手。咁呢度咧，我哋會叫佢打開個 SNMP 俾我睇嘅 edit。咁呢個咧就對於係做網絡支援咧，就佢好有用。咁其實咧就如果我哋一忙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知道呢一個 IP 咧係我哋個 router 嚟嘅。咁個 router 嗰度咧，咁其實佢會盡可能將有關嘅資訊咧都會攞俾我哋。咁你會睇到咧，就而家我哋呢個 router 啦，佢係邊一個牌子啦，同埋咧佢個 firmware 係幾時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呢一度啦。咁呢個咧就係咩咧？就話佢由佢啟動至到而家係用咗幾耐。咁呢度咧就其實好容易估嘅。咁正常嚟講，呢個應該係7個鐘頭8分鐘57秒。好啦，咁跟住咧就係 interface 啦，界面。interface 嗰度咧，咁我哋會睇到咧就話，而家我哋個 router 咧就 LAN 1係用緊嘅 ，WAN 1都係用緊嘅。咁即係話我駁出去互聯網咧，我就會用呢一個嘅。咁呢個咧就我哋內部網絡啦。咁同埋佢話俾我聽。呢一個 router 佢有啲咩 port 俾我哋用，咁呢度咧就列晒出嚟啦。咁同埋咧就話用緊嘅有幾多個，冇用嘅有幾多個。咁我用個LAN 嚟睇啦。咁佢話俾我哋聽啦，而家我哋嘅 LAN 嘅速度咧就係1000 Mbps 嘅。咁標準啦 CSMACD 咁呢度咧就話係 active 嘅。咁再落嚟咧，可以睇呢度啦 ，input output。input output 嗰度咧，我哋可以睇到啦，就話而家喺個 LAN port 嗰度，咁究竟total 嘅用量係幾多？咁跟住咧，佢會再分細類啦，unicast 嘅 packet 啦，non-unicast 嘅 packet 啦，諸如此類。咁佢會列晒出嚟嘅。咁output 嗰度都係。咁而家我哋嘅 LAN 咧個 IP 咧就係呢一個啦。即係等於而家呢度呢個。咁10 mask 啦，咁好明顯啦，呢個係 class C 嘅。睇下個 WAN 啦，WAN 咧，咁佢睇到啦，個 WAN 都係1000 Mbps 嘅。咁就active 啦。咁呢度咧就會睇到 input output 啦。咁即係話我哋出互聯網嗰度，究竟個量有幾大？直至到佢攞呢個 SNMP 個時間咧，佢有幾多嘅？咁我哋好容易睇到啦。咁呢個咧就我哋個 WAN address 啦。咁如果你係靜態嘅話咧，呢個唔會變啦。如果你係 dynamic 嘅話咧，咁呢個就會係由網絡公司個 DHCP 派俾我哋噶啦。咁可能次次如果我 reset 嗰個 router 或者熄咗嗰個broadband 嗰條線再開嘅話咧，咁佢都有機會唔同嘅。咁另外啦，呢度咧就呢個咧就OK 嘅。咁因為咧佢會話到俾我哋聽，我哋個 TCP/IP level 個情況 ，LAN size、WAN size，咁好清楚望到噶啦。咁跟住落嚟呢個咧就唔係咁多人會用啦。咁因為佢係一個 protocol 嗰個資料嚟嘅。咁呢度你會睇到咧就話佢將佢分做唔同嘅類別。咁當然啦，呢啲類別就唔係佢作噶，而係佢由個 router 嗰度抽嘅資料攞出嚟咧做分析嘅。ICMP 啦，即係我哋嘅 ping，通常就係 ping 啦，咁你會用 ICMP 啦。咁佢會係點？咁其實喺度咧，我哋最主要咧就會睇一樣嘢。我睇下揾翻先，真係太細。呢個 time exit 即係 time out。另外 error 資料有嘅 error 有幾多
header error 啦，address error 啦咁樣。咁如果你要做 packet analyze 嘅話咧，咁呢個 protocol 呢個統計咧就會幫到我哋啦。咁正常嚟講咧，就呢啲 error 咧就應該係零啦，或者係少啲嘅。咁如果你有黑客係入侵嘅話咧，咁呢度咧就通常我哋都可以利用呢啲 error 咧，大致上可以睇到啦。如果個 error 係大嘅，咁我哋就要留意啦。啊，咁TCP 啦，咁呢度睇到咧就timeout 係冇嘅，咁呢個 OK 啦。咁就connection，咁呢度咧就係有幾多嘅 session 會開啦。咁incoming 收到幾多，咁相當之有用。咁UDP 啦，咁 UDP 呢度咧，咁你會睇到咧，就佢會有再分仔細啲啊，有 Telegram 啦，port code error 啦。咁 port code error 咧，即係等於我哋 scan 某一個 port，如果個 port 係冇開到或者係disable 咗嘅話咧，咁呢度咧都會出嘅。咁呢個係做分析咧就會較為有用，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冇乜用嘅。咁 SNMP 咧就 Small Network Message Protocol 啦，咁佢本身嚟講咧就我哋通常都用佢嚟分析下，究竟我哋內部網絡 internal network 同埋互聯網 external network 之間嗰個狀況會係點樣嘅，咁佢都做得好清楚噶啦。咁呢個咧就相當有用。咁如果有得用嘅話咧，咁多數我哋睇下啦。嗱，咁如果你睇到咧就話個 router 嗰度咧有幾個 port 嚟用緊。咁你會睇到啦，譬如話1732啦，呢個係 PPTP 嘅 VPN 啦。咁呢個咧就嗰個web 西嗰個 port 啦 telnet 啦，咁我哋全部都會望到噶啦。咁呢個咧就好有用嘅。咁大致功能都介紹過啦。咁剩低呢度呢個呢啲咧就唔再講啦。如果你有興趣咧，就逐個自己可以睇下。咁如果唔知嗰啲名稱點解嘅話咧，其實你估都估到噶啦。如果你唔想估嘅話咧，咁你就Google Translate啦，咁轉翻做中文或者英文啦，咁你都會知噶啦。咁其實咧，我哋望咧，大致上我哋都會知道佢係乜嘢嚟嘅。咁呢度咧就可以改變我哋嘅設定嘅。咁喺度我唔改啦。嗱，咁嚟到呢度，咁都係嗰句，佢好有用，但係咧由於佢係一個較為舊啲嘅軟件啦，咁喺我哋新嘅視窗系統裏邊咧，可能佢久唔久咧，即係都有機會係會輕咗喺度嘅。咁但係佢有個好處咧，就咩咧？佢界面簡單啦，咁同埋佢一個軟件裏邊咧，佢將唔同嘅功能，佢已經分咗類俾我哋噶啦，咁我哋就可以好容易咁做到。尤其是做 IP scan 啦，咁你可以入好多組 IP 落去嘅，咁佢會一次過根據你呢個表咧，佢就會幫你掃描晒所有 IP。咁而最尾呢度咧就係嗰個狀態啦，咁好容易分啦。咁佢話俾我聽有27個 IP，online 27個，offline 係0。嗱，咁幾時呢個 offline 會出現有數字咧？嗱，譬如話日頭翻工，咁當然啦，就全部都 online 啦。但係夜晚收工嘅時候咧，咁應該係剩低咩咧？剩低嗰啲 file server 啊、router 啊，諸如此類嗰啲啦。咁user 嗰啲電腦咧就應該係熄晒噶啦嘛。咁呢度咧就會睇到啦，有幾多部機係 offline 啦。嗱，咁嚟到呢度嘅時候咧，就我哋大致上都介紹咗呢個軟件點樣用啦。咁佢唯一個唔好處就係佢有機會輕嘅。咁如果你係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繼續睇落去啦。因為我跟住落嚟咧，我就會同大家講一講點樣可以下載同埋喺邊度揾到呢一個軟件。嗱，咁呢個軟件咧，由於已經太耐啦，咁其實嚟講咧，佢本身以前嗰個網站咧都已經係冇咗嘅。
咁但係如果你喺網上做搜尋啦，咁其實你都可以係揾到嘅。嗱，咁我哋會喺度做個搜尋，咁都係打翻嗰個名 Look at Land。嗱，咁你一打完之後咧，咁你會發覺咧，好多而家嗰啲 website 咧，就佢都有呢啲俾你下載嘅。嗱，咁啊，Select啦，咁啊，我哋好多時都好常用嘅，咁我哋撳一撳就睇下啦。嗱，咁呢度咧佢會有個介紹啦，咁一個簡單嘅介紹啦。咁呢個位啦，咁佢最後尾個 version 咧就2.5標35。咁你要睇到啦，就佢好早啊，2007年就出噶啦。咁最後尾 update 咧就係2024年2月。咁啊 Windows version，咁你要留意啦，佢 XP 啦、98啦、AME 啦，咁其實呢啲已經係好舊嘅視窗系統嚟噶啦。如果你去到係視窗7啦、視窗8啦，都仲可以。但係如果你去到視窗10、視窗11嘅話咧，咁佢就會唔係好穩定啦，因為去到視窗10開始咧，咁微軟主打咧就話係64bit系統嚟嘅。咁由於呢一個軟件咧係32bit嘅啫，咁所以有時候咧都未必得嘅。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咁可以喺度話，咁然後你可以下載啊，再睇到個呢個啦。咁佢呢度咧都會有一啲詳細介紹啦。咁佢比 CNET 呢一個咧個介紹咧，咁佢會詳細好多嘅。咁大家可以睇下究竟佢啱唔啱你使。啱你使嘅話咧，你可以下載。嗱，咁至於啲所謂 pros and cons 咧，就其實咧無需理會嘅，因為點解咧？評論呢一個軟件好定唔好嗰個人，未必一定係一個technical man 嚟嘅。咁佢只係話純粹係用佢覺得佢點嘅啫。嗱，即係好似呢啲 Android default sound 嗰啲咧，咁其實嗰個喇叭咧你可以係disable 佢嘅，佢唔響都得嘅。咁啊 difficult to understand 咧，就如果你係做開網路支援嘅話咧，其實裏邊啲嘢係唔難嘅，因為係好基本啫，ping 啊、trace file 啊、SNMP 啊、IP scan 啊、port detection 啊，呢啲全部都有嘅。咁 low health power 嚟講咧，咁其實佢由第一次出呢一個軟件至到而家咧，都係冇 health 俾你嘅。咁但係咧，由於佢只係一啲好簡單、好基本嘅網路監察啦，同埋係測試嘅話咧，其實如果你係做開網路支援嘅話咧，你係應該冇問題嘅。啊，咁正常嚟講咧，咁佢個網址就冇咗啦。咁但係咧，咁後期咧，就有一個新網站，咁其實呢個網站咧，最初嘅時候咧就係 Look at Land 呢個軟件咧就會由佢舊嘅網站咧就migrate咗過嚟呢一度嘅。咁但係而家你喺呢度睇嘅時候咧，咁你發覺咧佢都冇咗噶啦。因為實在太耐，嗰個 developer 都唔再又更新啦，所以咧直情係冇咗。咁反而咧就而家咧就轉咗呢一個啦。咁呢一個嚟講咧，咁佢會有好多產品啦。咁譬如話Film 嘅 desktop 啦。咁呢個 desktop 嚟講咧就係咩咧？就係一個係桌面版。咁桌面版嚟講咧，咁佢就可以幫我哋做翻頭先 Look at Land 啲嘢。但係咧佢明顯咧就話嗰個功能啊同埋各方面嘅嘢咧，佢就會改咗好多，咁啊較為複雜。咁其實咧我哋做網絡支援，我哋只係要好需要一啲簡單嘅工具嘅啫。咁啊唔需要太複雜嘅。咁就另外咧就app 啦。咁呢個 app 咧我都有用過。咁你喺Android 啦或者 iPhone 咧，佢都可以有嘅。咁只不過就話我用過，佢同而家新一代嗰啲 app 咧，嗰啲網路嘅monitoring 啊，同埋做呢個測試嗰啲咧，就大同小異啊。咁但係咧，基本上咧就有個問題就係佢要俾錢啦。咁你知啦，做單 IT 嗰啲都係窮人，唔係個個有錢俾嘅。咁所以嚟講咧，咁你可以選擇一下啦。咁你可以用佢呢個新嘅版本
要代替咗我哋舊呢一個，因為舊呢個咧就佢有機會係喺新嘅視窗系統咧，佢會係輕機嘅，唔係佢會輕咗個 application 嘅，咁個機就唔會輕嘅，咁變咗咧就會論盡啲。咁如果有興趣嘅，你可以下載試下。不過照我所知咧，而家你喺網絡上下載咁舊嘅軟件嘅話咧，通常咧呢個咧都係咩咧？係一個安裝版嚟嘅。咁因為佢初出嘅時候咧，就出咗一個安裝版。咁安裝版嚟講咧，你安裝咗之後咧，佢係有英文嘅。因為佢本身咧，即係做呢個軟件嗰個咧係意大利人啦。咁佢只係做咗意大利文同埋英文嘅啫。咁啊，其他文字咧佢係唔會出嘅。咁所以咧就，如果你唔識意大利文啦，或者你唔識英文啦，就麻煩啲啦。不過基本上就話你做得網絡支付嘅話咧，就基本嘅英文應該就冇問題嘅。咁頭先你睇到咧，就我用緊嗰個咧就係免安裝版本嘅。咁免安裝版本咧就網上就未必揾到噶，不過你可以嘗試去揾下。因為咧佢唔使安裝嘅話咧，咁你冇煩惱啦。如果你唔中意嘅話咧，你 delete 咗佢就 OK 噶啦。咁呢個大家可以試下玩下。